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Anson 啦。咁今集咧，我要開箱嘅咧就係一個模型工具嚟嘅，咁就係呢一個迪斯派嘅模型工具。咁呢一件工具係咩嚟嘅咧？咁佢英文咧就叫做 Stepless Adjustment Circular Cutter。咁其實咧佢就係一個切圓器嚟嘅，咁就好似呢一個圖示咁樣啦。咁簡單嚟講，佢即係一個圓規刀啦。咁啊，方便大家咧可以容易啲切割一個圓形出嚟。因為好多時大家都知啦，如果我哋自己攞一把戒刀去戒嘅話咧，其實係超高難度嘅事嚟嘅。咁啊，我哋睇翻啦，佢呢度就話咧最細係可以戒到一個1mm 嘅圓出嚟，咁最大咧就係50mm。好啦，咁啊至於個盒後面咧，咁啊都係產品介紹啦。咁同埋有一啲要注意嘅地方就係話咧。佢就話唔好用呢一個切圓器咧去切割一啲厚過0.4mm 嘅紙或者膠板，咁樣咧就會對佢嗰個 cut 頭會有損耗嘅。咁啊，同埋唔好將佢嗰個壓力調得去一個太高嘅數值啦，同樣都會對佢嗰個切割頭咧有損耗嘅。咁呢兩點咧需要注意啦。咁至於佢話嗰個咩壓力咧，我未知係咩嚟嘅，咁啊開咗盒睇下先。好啦，咁而家呢一步咧，我哋睇下入邊有啲乜嘢咯。咁打開之後咧，首先就見到一個宣傳單張啦，不過都唔係宣傳嚟嘅，說明書嚟嘅。咁啊可以調校嗰個圓周啦。咁呢一個咧，呢一個螺絲咧就係話我嚟調校嗰個刀片嘅壓力啦。咁然之後咧就逆時針轉一個圈，咁就可以完成到呢個切割噶啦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見到呢度有一嚿好大嚿嘅海綿啦。咁就見到個本體咯喎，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嘢好似幾靚咁樣，哇，都幾重手㗎，因為咧，你會見到呢一嚿咧，成嚿都係金屬嚟㗎，咁啊方便你可能即係紮實嗰啲紙咧，咁啊唔會咁容易翹起，哇，好有份量啊呢嚿嘢。好啦，咁然之後盒入邊咧，我哋仲會見到有少少嘅零件啦。咁呢個好似就係佢頭先話我哋調校壓力嗰個，咁有兩條六角匙。咁我唔知點砌，咁啊陣間同大家一齊研究下啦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呢度有3粒，呢度開。哦，呢個應該就係嗰個切割頭啦。咁啊，一共有3支。好，咁最後咧，呢兩塊係乜嘢嚟嘅呢？我諗我知道啦。佢呢個咧係愛嚟一個膠墊嚟嘅，應該俾你黐喺下面呢一度嘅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不如咧試下組裝下啦。好啦，咁啊，首先我哋就不如黐咗呢兩個墊先啦，搣鬼咗呢張紙出嚟先，佢咁鬼難搣嘅喂。好啦，成功搣到一張啦，咁我哋先黐咗呢一邊先啦。好啦，成功，靚仔晒。咁啊，到另一邊啦。好啦，咁啊黐好咗佢呢個膠墊啦。咁變咗咧。你愛嚟戒嘢嗰陣時咧，佢就唔會咁易跣啦，因為佢都幾絕手嘅。好啦，咁第二樣嘢要整嘅咧，咁就係呢一個壓力彈弓嘅螺絲，同埋呢幾個針頭啦。好啦，咁攞咗呢個彈弓出嚟咧，咁你會見到佢呢度咧係咁樣嘅。咁應該就係你一路扭落去嗰陣時咧，就會加重佢嗰個壓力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揀一支針頭啦。
咁我哋就掹咗個尾先。咁個尾呢，你就會見到佢係一個戒刀頭嚟㗎啦。好啦，咁首先我哋呢就將呢一粒螺絲呢就扭落佢呢一個位嗰度先。好啦，扭實咗之後呢，佢就會係咁樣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呢一個螺絲呢，呢個螺絲帽呢，就係扭佢嗰個壓力嘅。咁你一路扭呢，咁其實以我見到啦，佢入邊呢個芯呢會慢慢褪落去。咁即係代表呢，佢會一路壓嗰把刀落去啦。好啦，咁跟住最後就輪到呢一個刀頭啦。咁啊，裝嗰時就小心啲啦。咁啊，直接一懟落去呢。咁我覺得佢好似有攝石嘅，一懟落佢啪一聲咁就已經入咗去啦。大家睇唔睇到個頭呢？咁跟住呢，如果我試下扭呢，咁我哋就會見到一路扭，咁佢呢個刀頭呢就會懟咗出嚟。咁啊，你一路向相反方向扭呢，咁佢會慢慢縮翻去啦。咁啊，至於呢兩條六角匙呢，咁應該就係愛嚟俾你鬆開佢呢啲位啊。咁啊，你有時可能要拆散，可能你想維修下佢啊、調校下佢嘅話，可能你就會用得着。咁但係我諗暫時都冇乜必要嘅。好啦，咁基本呢個組裝完成啦。咁其實乜嘢驅使到我會買呢一個切圓器翻嚟呢？咁其實有時大家都知啦，砌模型上色嗰時遇到有啲位，可能你想做一個遮蓋呢，咁佢有一啲圓形嘅位呢，咁其實都好困擾嘅。當然啦，未發生到埋身嘅時候，都唔會醒起去揾啲乜嘢工具。咁啊，直至到呢，我砌呢個魔裝機神 HG 嗰隻嘅時候，咁我見到佢個劍柄呢，呢兩度有兩個圓形呢，就係兩粒綠寶石嚟嘅。咁啊，當然可以選擇手油，咁但係如果我係上嗰啲金屬色嗰啲呢，手油應該會好肉酸。咁如果我攞戒刀慢慢貼住佢嗰個圓邊去戒呢，唔係唔得。但係我相信大家都知道，尤其是戒啲彎位圓形嘅時候呢，好容易會跣刀嘅。咁我相信呢度兩個圓形前後夾埋4個呢，我都唔敢擔保我可以4個完全 perfect 戒到個圓形出嚟。咁啊，所以咧，我最後都係決定落單買呢個切圓器翻嚟去試一試嗰個效果啦。咁我哋首先就不如做一個模擬嘅試驗先啦。咁啊，我係冇咗把卡尺喺度，咁啊大概度一度，睇下佢係個圓圈幾大先。嗱，咁我大概咧就當佢4mm 咁上下啦。咁好啦，佢呢一個尺度上面咧，記住呢個係半徑嚟嘅。4mm 咁我哋即係要2mm 咁上下啦。好，頭先我哋度出嚟嗰個係4mm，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將佢推去呢個2mm嘅位置，之後呢，我哋就扭實佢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呢，我哋就擺上去呢一個膠紙上面啦。咁我哋要放翻把刀落嚟先。好啦，然之後呢，佢呢度有個箭嘴嘅方向。咁就係逆時針轉一個圈，咁你就可以睇到佢幫我界咗一個4mm嘅窿出嚟啦。咁啊，剩翻嗰個就喺呢一度啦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只要將佢擺落去做個遮蓋，咁你就會見到啱啱好啦。咁你話幾方便呢？完全唔需要你自己頭痕點樣去慢慢界佢出嚟。好啦，咁至於佢個盒面聲稱話可以切出一個1mm嘅圓，究竟會係咩一回事呢？咁我哋而家不如試下啦。咁啊，首先呢，我哋就將佢半徑啦，就扭到去0.5。哇，0.5呢個連自己校都難校。OK， 應該係呢度差唔多啦。好，咁然之後咧，擰翻把刀落嚟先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喐手。哇！大家可以睇下，
係真係一個好細嘅窿啊！OK 喎，你睇下呢一個點細到，哇！如果咁樣咧，就真係方便好多啦。咁同樣啦，如果我哋想界個再大少少嘅圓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再扭大少少。譬如我哋今次扭到去5mm 嘅話，咁即係界出嚟嗰個圓圈大概就1cm 大啦。擺好個位之後，我哋就扭實佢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擺喺個膠紙上面，轉一個圈。哇！咁我哋大概度一度啦。咁的而且確咧，係一個1cm 嘅圓形嚟嘅。好啦，試驗完畢啦。咁啊，今次呢個工具咧，我自己非常之滿意嘅。咁啊，起碼解決咗你界圓形嗰個煩惱先啦。咁啊，雖然佢係貴少少啦，咁但係你睇佢嘅質素啊各樣咧，咁應該都可以長用嘅。咁你除翻其實都絕對抵嘅。咁你起碼你砌嗰陣時做遮蓋啊嗰啲，佢真係方便咗你好多。咁啊，所以我覺得如果有需要嘅朋友咧，其實真係可以考慮一下嘅。因為我見雖然有其他呢啲圓規刀賣啦，咁但係其實我見佢最細嗰個下限咧，好似都未曾去到呢一個咁細，話可以做到一個1mm 嘅圓出嚟嘅。因為我喺網上面都比對過好多款啦，咁啊最後我都係覺得啊呢個雖然貴少少，但係似乎以整模型嚟講啦，有時有好多好細嘅圓形咧，佢都幫到手喎。咁啊，所以最後我都決定買咗呢款翻嚟。好啦，咁講翻我自己咧，其實我自己本身都幾中意試下一啲特別啲嘅工具嘅。咁尤其是因為我以前自己都開過模型鋪啦，咁啊會眼見而家哇真係多咗好多工具。我以前鋪頭都係某部分都係專賣工具，咁但係你會見到而家好多嘢真係日新月異，同埋方便過以前好多。咁所以有時咧，我都會有興趣揾一啲工具翻嚟試下嘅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咁如果我有啲乜嘢特別啲嘅嘢咧，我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。好啦，今集呢個迪斯派切圓器嘅分享咧，嚟到呢度咧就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影片，歡迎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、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， 撳埋隔離個灰色鐘仔，咁我下次有新片咧，大家就即刻知啦。好啦，今集嚟到呢度咧就差唔多啦。下次再有新嘢玩，我再同大家一齊開箱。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